Welcome to Cairns FM 89.1 Cantonese program. This is Alan. 歡迎收聽海恩斯 FM 89.1廣東話節目，我係 Jimmy。我哋可唔可以抄得翻㗎？你咁大手指？都有。哎呀，真係好啦你。你真係好啊，真係準備充足。我呢度都有10隻手指啊。你可以聽歌㗎嘛？喺18分鐘裏邊，18分鐘裏面我哋可以 cut 個兩半，9分鐘9分鐘。咁裏邊有一首歌嘅話就4分鐘㗎咯喎。Okay. 好啊，呢啲咩啊？我哋唱歌啊！嚟啦！係咯，橫掂都講夢想。哦，搞掂！好啦，完成我哋嘅錄音過程啦。係啦。咁然後咧，我哋而家呢個就錄個聲帶啦。咁錄完聲帶之後咧，就會再加翻喺後邊咧，再用翻電腦嘅軟件咧，就將佢再 mix 埋一啲頭先我哋講嗰啲點嘅歌，將佢 mix 埋一齊，就搭翻埋一齊咧。就當然仲要計時啦。頭先講到就係話你個節目裏邊有啲時間係要播廣告嘅，咁我哋一定要係 cut 嗰個 section 裏邊咧，就會 fin 嗰個 number of minutes，咁然後就預翻2分鐘嘅時間播廣告，然後再下一個 section 咁樣。咁所以後製翻有啲時間。咁我哋後製嗰啲節目咧就唔播俾你睇啦，不過咧就希望大家喺呢個節目裏邊咧睇到我哋點樣做錄音嘅過程啦，同埋見到個電台嗰個環境係點樣啦，好唔好啊？係冇錯，咁錄音就會輕鬆啲嘅，即係譬如我哋如果真係食螺絲嘅成，我哋都去後製，咁咧就按啲人緊張啲。咁阿 Alan 係有經驗嘛，因為我到而家我真係未有膽量即係按呢嘢，因為你一撳錯掣咧就唔好全世界全個 city 先咧，起碼都即係知道你撳錯掣。佢就有經驗咧，就按呢嘢啦咁你會唔會有興趣講下你按呢嘢經驗啊？按呢啊，咁都唔係我自己單拖嘅，咁都係同埋攞另一個 team member 一齊做嘅，咁佢主力就幫手撳啦，有時佢話喂你撳啦，你今次你撳啦呢個 section， 咁我都會嘗試撳嘅。咁而只不過個時間方面咧，你要掌握得好啲。咁因為我嘅性格咧就係我時間黐嚟嘅，我對於時間咧非常敏感嘅。咁所以咧就好多時候要有啲 reminder 啦，即係你個10秒之後你去啦 Q 啦，咁我咪睇住個時間啦。因為個 panel 前面好多掣，都好多鐘嘅 clock 喺度，咁你會知道大概幾點鐘就準備要撳啦咁樣。咁或者首歌播到差唔多完結嘅時候，我哋都會睇得到。而家仲有10秒，咁我哋準備就下一個節目嘅內容咁樣咯。咁所以就係有少少緊張嘅，不過咧做多2個禮拜咧，其實就 OK 喎咁樣咁所以都得嘅，你應該我相信你好有能力可以做。聽落好緊湊喎，其實我覺得，雖然我呢個人咧咁就係急先鋒急啊，先驚自己出錯咯，所以我而家暫時未有信心。Welcome to Cairns FM 89.1 Cantonese program. This is Alan. 歡迎收聽海恩斯 FM 89.1廣東話節目，我係 Jimmy。啱啱為你送上嘅嗰隻歌就係陳奕迅嘅《每一個明天》。好啦，頭先我哋喺聽歌之前呢，就講到關於我哋喺電台度做 DJ 義工。係。我哋又講下呢，其實喺呢個社區上面呢，你想做義工，其實好多唔同嘅形式喎。係啊，好多途徑啊嚇，不如你又分享下你個經驗啦。係啊，我又分享我經驗啦。咁我除咗喺度做義工之外呢，我就仲係參加咗一個社會服務機構叫做 Centre Care， 係做一個義工。呢個機構係幫咧社區上面一啲新移民啦，係嚟自不丹啊、嚟自尼泊爾啊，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咁佢哋一初嚟報到嘅時候咧，佢對於呢個城市咧係好陌生嘅。咁甚至有啲人咧其實係唔識講英文，佢哋語言同人溝通係一個好大嘅障礙咁樣。咁所以變咗咧，係需要好多義工嚟幫手，因為淨係一個即係 centre 裏面嘅staff 都唔夠啦，因為其實呢度咁多新移民需要人哋幫助嘅時候咧，咁咧呢個 centre 係需要咧就 recruit 好多嘅義工。咁我咧亦都又係因緣際會啦，呢個咧就真係世界真細小啦，因為咧我嚟到呢度之後咧，俾我撞翻同我喺香港同我同行嘅一個朋友。佢都係做社工嘅，咁佢就喺 Centre Care， 即係呢一份工，呢個係佢第一份工，佢喺度做，咁佢就知道呢度咧就需要有請義工啦，咁就問我啦，有冇興趣你嚟幫手啊？咁我就話咁幫手做啲咩義工啊？咁佢就話其實我哋咧有好多一啲嘅為新移民而設嘅一啲班，例如英文班。咁我就話我就英文唔係特別叻喎，咁我點教啊？咁跟住咧個朋友就話你唔使驚，其實嗰個英文班好簡單嘅，咁因為大部分嘅人咧佢哋真係完全有啲可能甚至一句英文都唔識嘅咁或者有啲係識少少咁同埋咧裡面咧而家佢話而家個班裡面咧就有好多咧都係華人嚟嘅。
咁啊佔咗成班裏面佔咗大比數啦咁所以咧就佢話咁變咗你都可以睇下啦咁好啦，咁我聽完之後我又覺得都可以不妨一試喎，咁我都想即係俾自己多啲 exposure 啦咁可以睇多啲嘢，咁我就好試下啦咁我就咁唔係話做就即刻做嘅喎，因為其實都一定要有 training 㗎啦，咁同佢哋嗰邊嘅 staff， 咁佢又係俾咗一個 training 我啦，就講咗佢哋嘅 centre 嘅運作係點樣。咁同埋做一個義工應有嘅責任呢啲咁嘅嘢啦，上晒所有嘅堂咁樣，咁然後咧跟住咧就開始參與佢哋嗰個英文班啦。好似仲要申請一啲卡㗎噃，係咪？係講得啱，冇錯。喺呢度做義工咧，就有2張卡咧，你就係要申請嘅。個名咧好簡單，就係 blue card 同埋 yellow card。blue card 咧就係嗰啲卡咧，就係 for 你要去做一啲工作係對小朋友嘅。咁其實呢個 blue card 咧唔一定係做義工嘅。有一啲譬如幼兒園嘅老師staff 都要申請嘅呢隻卡。咁呢隻卡你咁分2種咯。如果你係就做老師做幼兒園嘅工作嗰啲咧，要受薪嘅咧，咁就俾錢申請嘅。咁但係對於譬如我哋呢啲咧，就係做義工嘅啫。我哋唔係受薪嘅話咧，咁唔需要收錢嘅。咁透過個機構佢幫我申請一張 blue card。咁然後咧，我有咗張 blue card 咧，先可以正式咧係做呢一個嘅義工嘅。咁呢張 blue card 咧就係 for 一啲你會做小朋友噶啦。咁 yellow card 咧就係 for 一啲你會接觸一啲 disable 嘅人。咁有呢2張卡，證明你咧就係話係一個冇犯罪個人係完全係一個好正直嘅人咁就好似喺香港係要申請一啲叫無性罪行嘅記錄嘅申請一樣咁嘅道理咯嚇。好啦，咁我就申請咗呢張卡，就正式咧就係幫手呢一個英文班啦。咁其實個英文班咧就每個禮拜有一堂啦，維持1個鐘頭啦。咁喺裏面咧就其實有個導師嘅，咁導師就會即係教，即係佢會諗一啲嘅 topic 去教。咁然後跟住咧義工就做咩？就係分組嘅時間。咁每個人可能我1個對2個，或者1個對1個，咁就同佢哋即係傾偈對話咁樣咯嚇。咁1個鐘頭時間，咁裏面都幾開心嘅，因為裏面我又識到好多華人咧。其實嗰啲華人咧都係我見慣見熟，因為佢哋其實係教會裏面一啲嘅朋友嚟嘅咁樣。哇！世界真細小嚇。係啊，世界真細小。咁就都係教會裏面朋友，咁所以變咗大家其實裏面就係用英文嚟傾偈咯，即係社交嘅時間咁樣。係啊。咁另外亦都有一啲就係話頭先講啲喺尼泊爾不丹佢哋完全唔識講英文，咁我哋其實都係一個好嘅經驗嚟嘅。佢唔識英文，咁我又盡量咧就係透過咩方法，話手寫畫成咁樣就去同佢溝通咁樣。咁其實又另一種嘅體驗咯，都好開心嘅。就係我呢個做教英文班嘅義工嘅經驗啦。咁你教英文班裏邊都係一啲活動為主嘅喎，係咪？個形式就唔係話即係坐定定，大家阿 Pen and 阿 Man 咁樣噶嘛，而係一啲即係好活動嘅 section 嚟嘅喎。係啊，因為阿導師佢本身已經諗定嘅 topic 嘅。今日我哋講下週末我哋會去咩地方玩，咁俾到 topic， 咁跟住你哋咪喺度即係傾偈啊，傾偈係 OK， 係啦咁樣咯嚇，英文班就係咁樣咯。係啊，都幾活動啊。OK。咁除咗其實教英文班之外咧，我知道呢啲社區即係中心咧，都會係幫助呢一啲嘅新移民啊。譬如話佢哋如果英文啊，或者係呢個地方佢唔熟悉咧，甚至乎咧係教佢哋搭巴士啊，帶佢哋去攞一啲證件啊，做一啲手續啊，都會係由一啲義工嚟親身咧就陪同佢哋一齊過去咁樣嘅喎。係啊，呢個你頭先講嘅啱啦，係啦，會啦。咁另外或者甚至咧又會係啲義工咧就教佢點樣寫佢哋嗰個嘅 CV 啦。或者係申請工作嘅一啲嘅信件啊，咁又會教佢哋寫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更加真係值得一提，好有意思嘅。你Alan 咧，我知道你其實都有心就好想參與呢一個義工，我知道。咁咧就係佢哋其中咧有一 part 咧就叫 upcycling。係 upcycling 呢個係我好中意嘅。咁有分兩邊嘅，男仔組同埋女仔組嘅。我講男仔組啦，好唔好啊？嗱，咁男仔組嗰邊咧就主要就係將嗰啲嘅廢物利用啦 ，upcycling 嘅意思。咁譬如話將一啲嘅廢木啦。一啲廢嘅材料咧，就將佢轉化成為咧就有用嘅物件。譬如話好多時候呢啲貨運嘅公司咧收咗一啲貨咧，咁有個卡板噶嘛，咁個卡板就係木做嘅。咁所以佢哋就會收集呢啲嘅卡板，然後做成一張台、一張凳或者啲有用嘅家具。然後呢啲家具咧就可以用嚟咧就賣出去，咁啊變成嚟可以賺到錢。咁從而咧嗱，咁呢個過程裏邊當然唔係着重淨係去為咗賺錢啦。而係能夠令到呢啲嘅參加者咧，就可以有一個 skills 嘅提升啊。譬如話佢哋識得啲 carpenting 啊，識得啲木工啊，知道一啲 project planning 點樣做啊咁樣。咁甚至乎你唔好以為淨係做一張台一張凳咁簡單。我見到佢嘅 next project 咧，就係起一間屋喎。
咁呢個唔講少啊，除咗木之外，仲可能有啲水泥啊、有啲油漆啊呢啲咁嘅功夫。咁其實成個 project 為咗咩呢？就係能夠 enable 啊，即係能夠呢就令到嗰啲參加者可以有一啲技術有呢個技能呢，可以呢投入佢哋嘅工作咯。係冇錯，咁佢哋嘅概念真係好好噶啦。For man 就係咁樣啦，咁嗱 for 女性係點樣呢？ For 女性有另一班嘅，就係呢個編織刺繡班。咁咧就曾經staff 嘅同事都問我你有冇興趣參加呢一個咁我都亦都非常之有興趣，好想再參與。就係佢哋係會有一班嘅婦女啦，同樣就教佢哋點樣去針紙，做一啲針紙或者織一啲嘅嘢咁樣。咁織咗啲製成品出嚟咧，佢哋其實係會去唔同嘅地方喺社區裏面咧，就整一個嘅售賣場地俾佢哋賣佢哋嘅製成品咁樣嘅。咁同樣嗰個背後嘅理念咧，都希望咧就係盡快幫到呢一班新移民啦，佢哋可以快咁融入個社區，揾到即係佢有佢哋嘅能力嘅時候咧，佢哋就揾到一份即係佢啱佢哋嘅一個職業啊咁樣咯。非常有意思喎，係咪？冇錯冇錯。好啦，咁我哋社區中心嗰個內容我哋講到呢度啦，係咪？係啊，我哋講到呢度啦。咁跟住下一個環節，我哋都會再講下另一款我哋又參加嘅另一款義工㗎，係咪？係啊，好啊。嗱，咁講之前呢，我哋又送另一首歌俾你聽先啦。係，好啦，我哋為你送上鄭秀文嘅《終身美麗》。